日咧上嚟深圳貿易天地咧，就嚟幫襯呢一間好夾來。咁好夾來係食乜嘢嘅咧？當然係食乳鴿啦。咁你睇下呢度風乾緊咧唔同嘅乳鴿。咁我哋咧頭先行下咧，見到咧呢個乳鴿餐咧幾抵食喎！你睇下呢個咧紅燒乳鴿雙人餐咧138，包2個湯，一個乳鴿，有一個嘅鴨腎鴿腎嘅飯，同埋一個菜，咁咧都幾抵食。咁如果你唔中意食乳鴿餐咧，你可以打邊爐嘅。打邊爐咧，佢咧就有呢個鍋底啦。咁就係而家咧就係個鍋底免費，然之後咧就會有有2個湯可以俾你揀咧，一個就藥膳乳鴿湯，一個咧五指毛肚乳鴿湯，咁2選1。咁咧同埋咧包咗咧有2隻嘅乳鴿，有2隻乳鴿，跟住你就再揀火鍋配料，咁所以咧都幾抵食嘅。咁啊，其他仲有其他唔同嘅湯啊，呢個就係佢招牌嗰個鴿腎焗飯啦咁樣。咁咧我哋已經攞咗位㗎啦，咁我帶你哋入去啦。咁呢度咧都幾靚㗎喎個環境。咁咧我哋咧就揾咗個卡位嘅位置，係啦，就喺呢度。哦，已經嚟晒咯喎！頭先我哋點咗餐㗎啦。咁咧，咦，仲爭個飯咯嗱。咁咧就有一隻乳鴿，嗰隻乳鴿咧可以揀咧全隻，或者1開2，或者1開4嘅。咁另外咧有湯啦，有2個湯包咗嘅，係啦，哇，都有真材實料喎。你呢個雞松茸啊，係啦，呢一個咧就係似係參咯。咁同埋我哋咧就要油麥菜。咁而家咧就嚟咗呢一啲。好啦，咁我哋未食之前咧，我哋影下個環境先。好啦，就係咁樣嘅。好，咁啊，其實喺呢度咧都有介紹嗰個餐嘅。嗱，呢度。好，我哋睇下嗰個湯係咩湯先。哦，原來一個咧就係西洋參麥冬乳鴿湯，一個咧就係雞松茸燉乳鴿湯。哦，咁應該係呢個啦。呢個就係西洋參麥冬，呢個咧就係雞松茸啦。好，哇！佢呢個咧花旗參啊麥冬乳鴿湯咧，好多料喎，有隻髀嘅喎，有瘦肉啦，有圓肉啦，同埋咧有呢個杞子啦，都好足料，好鮮甜啊！同埋呢個花旗參味好出喎，甘甘涼涼飲落個喉嚨咧好舒服。好，另外呢個咧就係雞松茸鴿湯，咁咧都好多料嘅喎，好多雞松茸嘅喎，有瘦肉啦，一粒粒咁樣啦，係啦，有咁樣嘅排骨，同埋都有一嚿乳鴿啦，有紅棗，咁飲落去咧就好重嗰個雞松茸嗰個香味。咁佢呢度咧都好細心嘅，有呢一啲嘅手套啊，呢一啲嘅手套咧俾你食乳鴿嘅。咁咧我哋特登咧就唔要佢切開，因為咧就要撕。咁呢個咁殘忍嘅動作，梗係麥先生做啦。哇，好殘忍啊！好啦，好，經過阿麥生嘅一手一腳咧，就已經我哋手撕咗呢個乳鴿啦。好熱辣辣嘅喎，麥生話搣嘅時候都辣到隻手啊，好熱啊嗬，好熱啊！好啦，我哋食啦。哇，咁我咧食咗一啖啊，佢個皮咧好脆喎，同埋咧係偏薄嘅，咁同埋咧個肉質都幾好，唔會話乾柴柴喎。嗱，大家睇下，嗱，幾 juicy 嘅，個皮咧係好薄嘅，同埋都好脆嘅。這個燜1分鐘焗一個好。哦，焗1分鐘。頭先咧個飯咧佢幫你加咗一啲葱花，咁佢就係焗1分鐘。咁我哋而家等開蓋。好，開蓋。哇！呢個咧就係鴿腎飯啊，鴿腎焗飯。睇下啲腎喺邊度啊？望下先。呢啲佢整碎咗佢啊！係咪啊？呢啲係啦，就係呢啲啦。
好，試下佢先。好，咁呢個呢，夾筍焗飯呢，佢都幾多筍㗎。咁但係當然呢，冇呢個臘味飯咁香啦。我哋食慣咧呢個臘味飯呢，好香嗰個即係臘腸啊、潤腸啊、臘肉嗰啲。咁如果有一少少臘腸嗰啲加落去會更加好味。咁但係呢，佢有個特別，就係佢好重薑味。係啊，食落去辣辣地嘅，所以咧，如果咧而家天氣涼涼地食咧，就非常好啦，好驅寒咯。咁同埋咧就都炒得咧嗰個飯咧粒粒分明嘅，炒得幾好食嘅喎，都唔錯。好啦，咁呢個菜咧其實就冇乜特別好講嘅，主要講咧就係佢可以揀生菜同埋油麥菜，咁我哋就揀咗油麥菜。咁係爽脆嘅，不過略鹽油咗少少咯。咁都係咁啦，上嚟食嘢咧，多數都係比較落得油比較多啲，同埋菜咧唔落油咧又唔好食咯。咁OK so far so good。咁見到阿麥生，哇係咁添飯喎，好唔好食啊？好食。係啊，幾好啊嗬。有冇飯焦啊？佢呢個？呢個好似冇飯焦啊。你刮下？少少咯。唔多好，但係煲飯都幾夠份量。好，呢個就係菠菜抹茶紅棗糕啊，熱辣辣喎。好，試下係咪好軟熟嘅先？哇，好似好軟熟咁喎。呢個幾香喎，幾香嗰個抹茶味喎，係咪好鬆軟啊？好熱辣辣啊，好似一陣風咁啊，好似一個戚風蛋糕啊！好，今日咧我哋就叫咗一個紅燒乳鴿雙人餐，咁咧就包括有2個湯啦，有一隻乳鴿、一個飯、一個菜嘅。咁我哋可以睇下佢嘅餐牌。咁佢一隻嘅乳鴿就呢隻脆皮乳鴿啦。咁有呢個。咁其實除咗佢脆皮乳鴿之外咧，其實佢有其他嘅食法嘅。有呢個啦，沙鍋鹽焗，有一個沙薑嘅食法。咁但係佢個餐就會跟一個最招牌嘅脆皮乳鴿。咁另外咧，我哋咧就包咗呢2個湯，係啦，每樣一個嘅。咁你亦都可以揀埋，即係同一邊，即係同一樣咧係即係2個湯係同一個味道都得。咁另外咧，呢度咧就包咗一個，呢個餐係包咗一個啦，夾筍嘅飯。咁除咗夾筍嘅飯咧，亦都有廣東嘅臘味焗飯嘅。咁除此之外咧，如果你話唔中意食佢呢啲嘅飯咧，你亦都可以叫個夾湯嘅湯底就打邊爐。咁佢就有呢一啲嘅配料啦。咁可以影一影俾大家睇啦，有呢啲牛板腱啊、雪花肥牛啊，有鴿血啊，同埋有呢一啲嘅蝦滑啊、墨魚滑啊，菜類咧就有呢啲。咁我哋除咗叫咗個餐之外咧，我哋仲叫多咗呢一個啦，呢個當一個甜品，因為我覺得佢比較特別，菠菜綠茶紅棗糕，同埋咧就叫咗一揸呢一個嘅大嘅檸檬茶，就係叫咗咁多啦。如果鍾意我拍嘅片，記住 subscribe、like 同埋 share啊！